接不斷的心。小熊送咗粒好大嘅糖俾小兔子，但係佢唔得閒，幫唔到小兔子拎返屋企啊。小兔子攞起支竹，打算撬起粒糖。哎呀，支竹斷咗啦！其他小動物知道咗之後，都一齊過嚟幫手。大家用啲竹綁成咗一個大籃，今次將粒大糖放入大籃入面，然後合力搬返去小兔子屋企。最後小兔子仲同大家一齊分享呢粒大糖。小烏雀飛，小烏龜最中意望住天空上面飛嘅雀仔，佢會諗，如果我都識飛就好啦。有一日，小烏龜揾咗佢嘅好朋友小麻雀，佢問小麻雀可唔可以教佢飛。小麻雀答佢，當然可以啦，不過我哋要諗個方法先。於是佢哋用樹葉同埋藤整咗一對烏龜翅膀。小烏龜着咗呢對假翅膀之後，企咗上山丘上面大叫，我要飛啦！結果佢只係碌咗落山坡下面。小麻雀安慰小烏龜，雖然你唔識飛，但係我都唔識游水啦。小烏龜笑咗一笑，然之後諗，係喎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做得好嘅事。從此之後，小烏龜就唔再羨慕小麻雀啦，佢反而每一日都好開心咁喺度游水。當森林亮起不同的顏色，哇！你哋睇下前面有個好特別嘅森林啊！呢個森林成日發出唔同顏色嘅燈光，一齊去睇下發生咩事啦！原來入邊住咗一班好特別嘅螢火蟲。當我哋愛護環境嘅時候，呢班螢火蟲就會覺得好開心，而屁股上面嘅光都會變成黃色。但當有人破壞個森林嘅時候，佢哋就會好嬲，屁股上面嘅光就會變成紅色。當有小螢火蟲生病嘅時候，佢哋就會好傷心，屁股嘅光就會變成藍色。哎呀，好驚啊！原來有黑熊嚟咗啊！當呢啲螢火蟲驚嘅時候，屁股上面嘅光就會變成灰黑色。呢啲小小螢火蟲會用屁股上面嘅光表達佢哋嘅情緒。咁小朋友你哋呢？其實我哋都可以用我哋嘅嘴巴表達我哋嘅情緒噶，多啲同屋企人分享自己嘅感受啦。乾淨的家，藍藍嘅大海入面住住一隻好開心嘅小海龜。佢跟住啲海浪游啊游，發現啲海水變得好污糟，周圍都飄住垃圾同膠袋，有條小魚仲俾膠袋纏住咗啊！小海龜用嘴巴幫小魚解開咗膠袋，救咗小魚。幾經辛苦，終於救返小魚。呢個時候，海龜媽媽游咗過嚟，就講：愛護大海，即係愛護我哋嘅家。我哋要記得唔好污染海洋，唔好掉垃圾落海，盡量回收重用塑膠或者唔用。喺朝頭早，勤力嘅小蜜蜂打算出門採花蜜，一陣大風吹過，將小蜜蜂嘅花都吹跌晒。好在有小青蛙幫手執返。小蜜蜂多謝小青蛙，仲同佢講：我下次請你飲蜂蜜啦。小青蛙笑住答佢：多謝你，但係幫人係唔求回報噶，我哋一齊互相幫助啦。呢個時候，小蜜蜂準備返屋企，突然聽到啲喊聲啊！原來小甲蟲俾蜘蛛網困住咗。小蜜蜂即刻救咗小甲蟲，小甲蟲都多謝佢。小蜜蜂同樣講咗句：幫人係唔求回報噶，一齊互相幫助啦。返到屋企之後，小蜜蜂都同媽媽分享今日嘅經歷，媽媽都讚小蜜蜂：你做得好好啊！我哋幫助人係唔求回報噶。多謝你哋啊！之前嘅冬天，因為草蜢冇預早囤糧，所以佢好肚餓啊。螞蟻拯救咗肚餓嘅草蜢啊！佢哋邀請草蜢入嚟溫暖嘅蟻洞，同埋分享食物俾佢。經過今次嘅教訓，冬天一過，草蜢即刻變得非常之勤力。佢努力搬咗好多食物，儲定啲糧食。螞蟻見到都好開心，大家一齊分享食物，互相幫助。從此以後嘅冬天，大家都唔使捱肚餓啦。大家好，今日山羊老師俾咗個任務小熊同小兔子，佢請小熊揾出大嘅物品，而小兔子負責揾出小嘅物品。噔噔，小熊攞出一個好大嘅氣球出嚟，而小兔子攞咗個好細嘅小氣球出嚟。小熊就講：我可以將個氣球變得更大噶，不如一齊去睇下個大字點寫先啦。首先要左至右一橫一撇一捺，中文字大。小熊打算吹大個氣球佢，哎呀，小熊將個氣球吹爆咗。跟住佢哋又攞出個蘋果出嚟，小兔子攞咗個細嘅蘋果出嚟介紹。小兔子話呢個係小蘋果，小，不如睇下個小字點寫啦。豎勾一撇一點，中文字小。小朋友做得好好，好專心。最後可以同爸爸媽媽玩埋個測試遊戲。下條片再見。Please follow, like and share，請大家幫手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呢條影片出去啦。